大家好，又係我 B 仔。咁今日我哋要介紹咧就係呢一個 JC Wings 出版嘅國泰航空80週年嘅主題飛機啦。咁係個復古飛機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個盒設計先啦。咁佢背景就有呢一個維多利亞港嘅嗰個，有 Cathay Pacific，跟住有個國泰航空嗰個 logo， 再加埋太古集團嗰個。1:400嘅。好，咁佢後邊就有國泰航空80週年嗰個 logo 啦。好，咁呢座寫咗 Airbus A350-900嘅，咁就係呢個飛機嘅型號啦。好，咁 BLRJ 就係佢個註冊編號嚟嘅。咁就俾大家睇下佢個盒嘅第二啲位啊。咁呢度就有 A350-900，好多係架飛機嘅圖案，加埋佢嗰啲資料咁樣，1:400幾都係寫住。好，咁盒尾呢一度就有80 ES Together。好，咁就介紹國泰航空啲嘢啦，咁我就唔讀出嚟啦。好，咁呢度都介紹咗佢架真嘅飛機嗰啲資料。咁就長67米，咁就高17.05米，咁翼展係65米。生產商嘅定點，你啲註冊號啊嗰啲，引擎嗰啲資料，有幾重咁樣嘅飛機。咁就拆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咁佢呢度有嗰個展示架咁樣托住架飛機嘅喎。係咯，擺喺呢度。咁就保護得幾好嘅，有架飛機上下都有擺一塊膠咁樣保護佢。架飛機就出咗嚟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下佢啲細節位。好，咁佢呢度都有個國泰航空嘅 logo 同埋太古集團嘅 logo 疊埋咗咁樣。個頭起個架嗰度寫住 RJ 啊，咁就係佢個註冊編號後邊嗰兩個字。咁佢道門都印得幾仔細嘅，係有話點樣拉開佢嗰啲印咗。咁雖然佢呢度印得唔清楚，但係應該都係大概嗰啲嘢嚟。有緊急逃生嗰啲應該係。咁就 Cathay Pacific 啦。咁後邊道門都係一樣嗰啲印刷。咁客艙啲玻璃都印晒出嚟啊！咁呢度有一盞應該係燈嗰啲，佢着綠燈嗰啲應該係。咁就睇下個引擎啊。咁呢度有勞斯萊斯嘅 logo， 應該係，我唔係幾熟啲。RR 嗰隱約睇到係。咁呢一度個引擎就係轉唔到，我個扇葉轉唔到。佢轉到嘅話咁就犀利，咁仔細嘅話，如果真係。咁呢度有國泰航空80週年嘅 logo 啊，印咗喺個差唔多機尾呢一個位。咁佢註冊編號啦。咁就呢一嚿係咩？WiFi 嗰啲應該係。咁就有天線嘅，咁都唔建議大家直接用手咁樣大力掂落去咯，整緊隻手穿咗窿，唔好怪我。好尖喎，佢呢嚿嘢係吉死人嘅喎，呢個係。同埋佢都幾尖鋭啊，好多部位都。咁俾大家睇下右邊機身先。咁佢啲細節同左邊機身都係一樣嘅。俾大家睇下。
有入行李嗰塊板，嗰度貨艙門喺依度。係啊，咁隻翼呢度個翹翼都有印咗佢個大柴塗裝嗰個花紋嚟咯。係咯，完全冇晒國泰航空本身嗰個經典色彩，直接變咗呢一個大柴。咁俾大家睇下個機圖啦。咁呢度右翼都有印咗佢個註冊編號 BLRJ。咁就起落架兩個轆。咁就睇下佢個指示架啦。拆埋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一個指示架炒出嚟就係咁嘅。咁樣又印咗架飛機個資料。A350，係咯，A350-98 1:400，跟住國泰航空80週年咁。咁就係咁啦。擺落呢一個窿嘅套落去。咁咪整好咗，跟住調翻轉，再將架飛機擺上去。係啊，個下邊有一個細窿仔，咁樣擺上去，哇唔係幾穩陣喎，佢唔可以套晒入去喎，搖搖擺擺。咁就砌好咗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下佢啦。模擬一個飛行中嘅狀態。咁起飛應該係個起落架冇得撐嘅。應該係咁。咁我就唔建議晾上去嘅，因為咧佢隨時都冧咁樣搖搖喐，再喐一喐佢就會搖佢。哇！好驚啊！攞翻去位先。哇！單手插唔得點嘅，放翻位先。咁個買家就好好人嘅，送咗個停機坪。咁就攞埋過嚟俾大家睇下。咁就晾唔晒張台，又晾得一半嘅。咁就睇埋個停機坪啦。咁佢呢度就有印咗啲飛機嘅型號，應該停喺邊度啦？咁呢個就係 A350-98，咁就應該停喺呢度。咁我就冇嗰啲地勤車定係點啊？嗰啲客運大樓嗰啲裝飾，咁我就冇嗰啲嘢，咁就擺喺度啊，就咁停喺度。都俾大家睇下佢。停喺度靜止不動嗰個樣。咁佢呢個就有兩款嘅個飛機。咁我呢一架就係普通版啦。咁佢仲有一個降翼版。咁顧名思義就係呢一度隻翼呢一度降低少少啲。係。咁我就收藏普通版嘅，鍾意。同埋普通版都平啲，降翼版貴啲。咁今次個國泰航空80週年JC Wings 出版嘅呢一個大柴塗裝嘅復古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呢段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